大家好，我係香港鋼琴老師 Adam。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由零學鋼琴學咗6年之後咧，分享下我學咗嘅10個道理啦。咁但係究竟學琴6年有咩咁值得聽呢？因為其實咧，我係由20歲先開始學琴嘅喎。咁我學咗2年之後就考咗 ATCL 啦，之後亦都喺唔同嘅本地比賽度咧，用 Rafael 嘅 Mihua 啦，一啲 LT 程度嘅 repertoire 去攞咗獎啦。然後我亦都喺上年咧，2025年去過越南同佢哋嘅國家樂團啦，佢哋嘅 VNSO 去合奏過 Rag 2嘅。咁當然大班人勁過我啦。咁但係咧，喺學咗6年嚟講，可以出國同其他地方嘅最 top 嘅樂團合奏都係一大 achievement 啦。咁我又唔覺得自己特別聰明喎，我覺得自己嘅 musical 嘅 talent 其實可能好一般嘅咋。但係我用咗一啲嘅方法去令到自己去學得快啲啦。咁希望大家聽完我分享之後都可以學到啲嘢啦。好，首先就係想講下，究竟成人學琴係咪真係會學得冇小朋友咁好呢？咁我覺得唔係嘅，因為咧小朋友佢哋其實好多嘢都係未學識嘅，即係講嘢啊，然後佢哋嘅控制手腳啊、寫字可能都未必好控制到嘅。而大人咧一早已經掌握晒呢啲嘢啦，咁而去學一個 motor skills， 喐1、2、3、4、5手指咧，呢啲成人一定係 pick up 快過小朋友嘅喎。咁唔否認你話小朋友早啲起步，咁佢哋有多啲時間，呢個我唔否認嘅。即係如果我今日26歲，然後我其實係3歲開始學嘅，咁我咪學咗13年琴咯。咁你學13年琴同埋學6年琴，咁理論上咁梗係13年琴嗰個應該會勁啲啦。咁 given 就係佢哋受到嘅教育係一樣咁 high level。不過我唔係講緊呢樣，我係講緊假設我今日20歲開始學，我學13年之後，同個細路仔學13年，其實我覺得大人學13年之後，好大機會係勁過個小朋友嘅。個小朋友仲係個腦囟都未生埋嘅時候，好多嘢你係講好多次，佢都未必會聽你講㗎嘛。But 係當然小朋友佢個學嘢個 potential 都有好大啦。咁唔係叫大家小朋友唔好學琴，都要早啲 develop， 都係好事嚟嘅，係啦。好，咁然後入正題啦。我想分享嘅第一個學到嘅道理啦，就係快只係個結果，而慢練係可以解決到大部分嘅問題嘅。點解咁講呢？而家 social media 啦、YouTube 啦好盛行，咁我哋往往就係見到人哋練好咗嗰個 product 就勁快啦，又我哋見到黃宇佳啦，或者啲 random 嘅 IG pianist 都彈得好勁、好勁、好快啦。咁但係其實聽咁多呢啲 recording 咧，對你未必有幫助嘅喎。例如啦，我最近同個學生學緊一隻 Sonatina， 咁我就同佢講話，呢啲伴奏 Alberti bass 啊，或者右手一啲 triplet 嘅伴奏啊，呢啲全部都係有佢嘅 shape 啦，即係可能有啲大聲啲，有啲細聲啲，然後亦都有 rubato 啦。咁學生答我話，佢聽人彈嗰啲 recording 唔係咁樣嘅喎。咁我同佢就即刻開咗個 recording 嚟聽。咁其實聽咗好多次咧，個學生咧先至慢慢聽到原來 pianist 佢都係有咁樣去 shape 佢啲 lines， 只不過係因為個 tempo 太快咧，就第一次聽唔到。咁我就即場同佢做一次慢動作嗰個伴奏嘅 triplet 啦，跟住咧我再做同樣嘅嘢，但係加快少少，跟住其實已經好接近我哋聽嗰個 concert 版本㗎啦，係啦。咁所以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其實我哋係應該由嗰樣嘢個起點同埋個過程入手，就唔係我 day one 就聽到嗰個 concert pianist 彈咁快，我又要跟佢彈咁快啦。好，第二就係我哋要學識享受過程啊，咁你先至會行得遠啦，同埋行得快嘅喎。咁享受過程呢樣嘢，相信大家都唔係第一日聽啦。咁而喺人生入邊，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嚟嘅喎。
人生好短嘅就係其實，然後但係好唔知點解我哋係會成日想快啲過嘅，我哋想快啲賺多啲錢啦，我哋想快啲去下一個旅行，去下一個國家，去識下一個朋友。咁但係往往令我哋去錯過咗好多身邊一啲好重要嘅嘢啦。例如你如果上堂成日望住個鐘，你成日想快啲落堂咧，呢幾分鐘往往都係最難捱嘅喎。但係相反，你專心去聽老師講嘢，你會發現咧時間過得好快，可能過咗鐘都唔知喎。其實同音樂係同樣道理啦。今日我哋要表演隻歌，如果我哋淨係好心急，想快啲彈完，我哋好驚喺個台上面，我哋好驚表演俾朋友聽。咁然後自己彈得辛苦之餘啊，好容易甩之餘啊，聽嗰個人都辛苦噶嘛。所以咧，我哋音樂咧其實係攞嚟享受噶嘛。我哋試下唔好咁急住要完，我哋慢慢 enjoy the process。第三點，彈琴同做人一樣，都係唔可以靠蠻力嘅喎。其實做咩都係講方法嘅。如果我哋做一樣嘢覺得好辛苦啦，但係又冇乜效果嘅話咧，好大機會我哋唔係用緊最好嘅方法嚟做嗰件事。讀書係咁，生活係咁，彈琴都係咁喎。嗱，如果你今日温書温唔入腦，温咗好耐啦，都唔係好記得自己讀咗啲乜嘢啦。咁係好大機會係因為你未理解本書入邊講乜。咁就算你用咗10個鐘不停咁樣重複讀，都唔會有明顯進步嘅喎。反而咧，我哋慢落嚟咧，我哋試下淨係抽一句出嚟睇，逐句去睇，究竟我哋有咩字係未明嘅咧？係咪有啲專業用詞啊？跟住或者我哋係咪個句子個邏輯我哋未睇好啊？佢係咪前面有個好長嘅 clause， 跟住個 subject verb object 喺邊啊？類似係咁啦。咁又或者我哋翻去工作方面啦。如果今日你做嘢好攰啦，你有好多嘢做，你係咪試下唔好逼自己要喺而家呢一刻做好晒佢咧？反而我哋如果試下去休息下，落街行下，去睇場戲啊，或者去瞓個晏覺先啦。咁又或者請個病假先咧。咁我哋俾自己個腦休息下，去叉下電咧，再翻嚟做，其實就可能會事半功倍喎。其實彈琴都係一樣嘅啫。如果彈到某啲樂段咧，你覺得好辛苦啦，我哋應該試唔同嘅方法啦，上 YouTube 去做下功課，去問下其他人意見啦，或者問下老師啦。我哋試下用唔同方法，因為彈琴其實就同你解 IQ 題或者去解迷宮一樣，其實都係我哋要揾到一條啱嘅出路，然之後就行嗰條路就得㗎啦嘛。但係你用蠻力咧，係咁想打爛個迷宮夢牆咧，其實打到損手爛腳咧都冇用㗎啦，都係盞你自己受傷嘅啫。OK， 第4點，彈琴同做人一樣，冇兩個音係一模一樣嘅。如果今日我哋聽一個人彈琴啦，佢將全部音都彈得好平均嘅喎，音色好平均，然後全部嘢都係好準嘅，個拍子，嗒嗒嗒嗒嗒嗒，好似拍子機咁嘅喎。就算咧佢彈得幾準幾快咧，其實都冇乜人會想聽嘅，因為悶啊嘛，人係怕悶㗎嘛。如果你每日都係練同一首 hand-on， 每一日都係用同一個 BPM 去練，然後我哋每日食飯食同樣嘅嘢，去一樣嘅地方，見一樣嘅人，講一樣嘅嘢，相信你好快會癲嘅。Music is all about stimulation。而點樣可以 stimulate 到人咧？點樣可以觸動人心咧？如果你每樣嘢好似拍自己嗒嗒嗒嗒嗒，每個音色好 flat， 好似一條直線咁嘅話咧，咁基本上係唔使諗噶啦。係啦，所以我哋咧彈歌嘅時候，其實係可以多啲 explore 下每句樂句，每個音同音之間嘅關係係點啦？可唔可以諗下個句子去緊邊度，帶緊人去邊度？